華哥呢度好多嘢食喎，我哋揀咩好啊？第一樣一定要揀佢呢度首創嘅冰火煙肉荔枝。冰火煙肉荔枝，OK。超特別，一定要試。煎生蠔啦，你食蠔㗎啦都。食啊！芝士都食㗎啦。食啊！豉油食啫。食啱晒。要加埋一齊得意嘅。跟住就雞軟骨啦，啲串燒必點㗎啦。OK。茄子啦，又係必點㗎啦，仲有佢呢度咧有個係挪威直送嘅三文魚腩。哇！雞好臭喎！哇！呢個燒生蠔仲有呢個，我哋係咪應該要試呢個先啊？係啊，呢個佢要快食。咁冰火喺邊咧？冰係咩啊？佢個荔枝咧，佢係雪到佢凍，即係雪到佢冰嘅。跟住咧執到包住呢條再攞去燒。係啦，咁咧就變咗啲冰咧就溶到係可以咬咁嘅情況，所以要快食。係呢個複雜，我而家覺得好特別，好食。因為佢個煙肉咧係偏厚啲嘅，跟住你咬落去咧有少少燒黃嘅嗰種香味啦，焦香。但係中間嗰個荔枝咧，佢係因為本身係冰，佢嗰個冷嘅感覺，同埋佢咬落去咧，佢唔知冰過咧，咁啊啲 juice 咧就會好通個口腔咯，連埋啲煙肉咧真係好 perfect 啊呢個。外有燒焦嘅感覺，內有爆翻盡晒。係啦。我呢個幾得意。特別，超特別。而且咧，我覺得佢個荔枝咧都幾甜嘅喎。精甜。即係調翻轉頭就有少少中和翻，即係煙肉湯就鹹㗎嘛。係啦，所以個配搭好好咯，我覺得呢個。佢係爆翻啲荔枝汁咁樣咧，嗰個甜度又唔會話搶咗本身煙肉嗰個焦香味，佢哋夾翻埋一齊。華哥識食，咁華哥請問繼續食啲咩好？三重芝士雞軟骨咯，好嘛？好啊。呢個我哋可以成串。嗰啲芝士係鋪咗喺嗰個雞軟骨面度，跟住又係有少少焦咗。試下。嗰啲芝士咧真係好有嗰層次感啊！佢三重芝士真係三重。咁我哋個三重芝士咧就係用咗3種唔同嘅芝士啦。咁我哋而家就用咗呢個係 Kobe Jack 啦、Watery Jack 啦，同埋呢一個車打芝士隔水去慢煮佢，再加埋 cream。因為咧隔水煮嘅話咧，佢嗰個芝士就會更加滑啦，同埋就冇咁片窿，咁出嚟咧嗰個芝士咧就會 smooth 啲，好食啲啦。講究㗎，即係唔係話三重芝士鋪3層？係三種芝士。係啦。我覺得佢芝士奶香味好足，跟住